啱啱攞嘅時候有好多都好想同大家分享，但係到而家嗱，而家有啲似翻屋企啦。我翻到屋企咧就係會一打開覺得，哎呀花多眼亂喎，沖涼先。好，你揀住先。我想問呢一份得唔得㗎？呢一份可唔可以㗎？哦，好啊，就係你啊，原來。OK， 就係話送完之後唔好睇嗰個喎。佢話事嘅咩？係咯，呢個李子祥喎。佢而家唔係，佢唔係話好啊，佢話 hello 咁啊，係啊，影我啦咁啊，我走先啦咁。我係咁呢都望一望係乜嘢先啦。咁就你啦，係咪我先啊？唔係，我哋輕輕裝一裝，睇下出唔出得街先。我哋望下先。係啦，我哋輕，我幫佢保護下你先。有着衫嘅。OK， 好。喂，呢個我覺得可以三個一齊睇喎。好啊，我哋睇先。我籌到啦。好，我哋係咪真係抽出嚟㗎啦？哦，哇！佢係我哋都好中意嘅一個動畫。多謝你先。呢個 OK 㗎啦嘛，睇完呢個 OK 㗎啦嘛，睇完呢個夠㗎啦嘛，係嘛？夠啊嘛 OK 好，但係佢哋好古惑，入面嗰啲可能係第二啲餡嚟。最後都係佢個樣。哦，好，哦，真嘅喎，真嘢嚟嘅。多謝正版，多謝。多謝。邊唔落添，死啦！我哋呢 part 落唔到去喎。我有啊，證明呢個環節如果要有效果係唔可以心地善良㗎。我準備好㗎啦，我準備咗好耐啦。文哥，俾啲嘢我嚟，邊佢？你咯，嚟。係。使唔使遮一遮個牌子啊？係，唔係咁方便係但係大家都認到啊，嗬。即係我想問，係。送禮物係要有意思㗎嘛？係啊。係咪？應該係㗎。即係佢祝我身體健康，定係想我約抹汗？即係驚我一陣就太熱，然之後就去保持乾爽，就唔會生熱痱，係咪？保持乾爽。 OK， 冇辦法，有冇人認個紙巾？我記得喺呢邊嘅，邊個先？我見到啦已經。誒 OK， 唔好麻煩工作人員俾支咪佢，係佢哋能夠高低嘅喎而家。鬼鼠嘅動態。唔係，樓下佢哋兩鬼鼠嘅動態。係啊，有勢舉手之類嗰個紅色頭巾，唔係後面係啦。呢啲情況下唔舉手啊！好，我想問咧，禮物即係咧嗱，我買手信咧唔係成日買嘅，只不過見到嗰份手信咧就諗起嗰個人我先買嘅啫。咁你送得俾我，即係諗起我啦。點解？因為首先紙巾嘅顏色啦，就紅白藍啦。OK，嗱，佢都開始唔好意思啦，吹唔到落去啦，少少。加油！係，跟住我覺得張紙巾你可以係咯抹汗啦，你可以流淚啦，即係可以無論你笑啊定喊啊，笑到喊你都可以用。好，即係包圍晒我所有嘅情感喺入邊，全部應付得到。OK， 你應該多謝我啊。OK， 好，多謝你。好，你哋有冇揀翻到啊？你哋嗰邊先。嗰邊啊？咁啊，嗱，其實我覺得呢個好可圈喎。喂，呢個嗱，我問爹哋媽咪喺度㗎。係跟住咧，爹哋媽咪有冇興趣擺翻屋企？呢份禮物咧，佢預你轉行啊，可能。你試下翻去黐喺屋企門口兩邊。恭祝你轉行，前程錦繡，貨如輪轉。嗱，講真，我真係我哋揾咗個主人翁出嚟先。哦，好啊，我哋前主人翁喺邊度？係喺嗰邊。呢邊，嚟，係啦。例如咁就好似係手拎住 D 哥嘅燈牌。係啦，嚟攞支咪俾佢，驕傲啲話俾我知點解你會有呢個諗法，係啲乜嘢嘢刺激到你？阿 D，你試下，係你繼續講先，係。我哋幫佢攞住。襯色咯。即係帶出街啊！出街啊即係着晒衫，然之後攞出街咧，落旺角都咁樣落，冇咩未見到飾物啊！係啊，落中環都係咁樣。係啊，佢咧駁條鐵鏈咧就勾喺度，你一勾好似勾到成身都係㗎嘛。啱色咯，係。係啱色。係，可能屋企有用，可以駁電㗎。
但係你意思駁電係駁佢着光咁係啊，嘅意思？搏佢轉咯。即係佢個搏佢轉係真係賭博個搏啊！係啊，佢會轉啊！其實唔肯定又或者着啦咁樣咯。唔係，我諗住大體啊嘛。夠大嘅，夠大嘅，好大個體積都大嘅，咁解啊！係好，咁啊就開心嘅，多謝你啊，多謝你，我以後會盡量睇下點樣傷喺條褲度着出街。好難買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多謝你啊！我買其他嘢㗎。咁啊係，咁啊係。其實我係覺得靚嘅，我係覺得係靚嘅，只不過佢真係太大體啦。可以擺喺公司。佢太大體啦，直頭可以。喂，我揾到啊！我有好第二份第二 round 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好啊好啊好啊！呢個咧係我自己都係真心想攞出嚟得嚟咧，佢係我收到嘅第一份，好嘅，今日嘅第一份。嚟，膠布 prepack 即係佢俾消毒濕紙巾，消毒嗰啲消毒巾仔啊，正方形紙係啊，反開嗰啲。誒，揾佢出嚟啦，唔好講咁多住啦。唔使講啊，我知道喺呢邊嘅。起身，可唔可以展示一下？嗰邊展示一下。喂，我想知道點解啫。係。同埋你潔癖啊嘛，哦。所以好啱你咯。咁佢有少少串你喎。嗱，我睇到啦。啊嘛，你潔癖啊嘛，多謝你。俾呢個機會我解釋，其實咧我中意乾淨但未去到癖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係強迫症啫，我中意啲嘢整齊，係啦。都係啱你嘅。但係我會啱用嘅，因為我第一時間諗起咧就係有時候我哋嗰啲積啊，我哋黐嗰啲咪嗰啲帶膠織，有啲嗰啲膠織咧，其實我呢啲竹咧係我自己覺得係 OK 嘅。嗱，我盡咗力㗎啦，盡咗力㗎啦，下一位啊，唔該。你睇你偶像幾愛你啊 OK 夾硬俾個理由自己用啊！明明沖涼捽咪算咯，喂係都要拆開嗰份嘢嚟捽。好，揾下先。誒，我都已經準備好啦，我見到有一份都好咁你先啦係啊，我先啊，你先咯，好，我嚟㗎啦噃。嚟啊！嚟啦喂！即係咩意思啊？而家你當我哋啲工作人員好唔專業嘅，飲啖水先，我安排飲啖俾水 artist 先，飲嘅。飲啖水先。我又好似真係冇喎。邊個㗎支水？係啦，邊個㗎呢支？阿 D 㗎。邊個出聲？嗰個出聲咪即係嗰個咯。你企起身講。佢好你企起身個出嚟，即係嗰個。係咪你送？即刻推卸咁送咁認啊！邊個嘅？邊個送呢支水俾我？係，你唔好同我講話呢支好特別，呢支叫風水啊！你揸住咧你就旺㗎啦，唔好同我講呢啲嘢啊！結果你答咗我想講嘅嘢，所以我冇嘢好講啦。豈有此理，仲要攞埋我個跛走！但知你冇水，你睇下其他人都有。知你冇水。我覺得有兩個意思喎呢度。我都聽到有兩個意思，又係嗰個語氣啊，嗰個語氣問題啊。係啊，其他人都有，我覺得但係你冇。我呢個決定完咗 so far 先同你慢慢傾，我覺得要安撫一下你嘅。係啊，It's okay bro。It's okay。好啦，佢仲要上面係由 No big deal。再生塑料做起，好似有少少暗示緊我個人。學再生即係又加埋呢個就一齊轉行就撈得好難嘅。就 recycle me 啦。係，仲有冇？可以係咪可以？我呢一個咧，我唔知啊。嗱，我編住先，我唔明呢個係乜嘢嚟㗎？佢又係半個 mask 咁樣嘅嘢，但係佢又冇水喺入邊。我嘅理解係用剩咗，即係乾敷，佢直頭係包裝盒嚟㗎嘛，佢壓翻扁度。定係仲有其他嘢喺一齊㗎？邊個㗎？喺邊度啊？OK，我特登上嚟咁高添，仲要。你點都要講翻2分鐘啦，係嘛？
係，請問係乜嘢嚟嘅咧？係真係 mask 嚟㗎，跟住咧，係搽完然之後搭上面 full mask 嚟㗎，即係佢入邊會再滲啲嘢出嚟嘅。佢幫你保濕。等陣先，你話搽完嘢再敷啊嘛？係啊咁嗰啲嘢咧，嗰啲嘢喺自己買。喂，攞去用啊，兄弟！你成面濕晒，跟住擦落去就保濕㗎啦。攞酒精揦揦佢啊！但係真係要錢買㗎，貴嘢嚟㗎。唔係嘢嚟㗎，佢自己認咗啦。即係佢唔係嘢嚟㗎，佢嚇。貴我哋孤陋寡嘢。我哋孤陋寡聞，我哋唔好呢啲咧，唔好講咁盡。係啊，呢啲嗱，我翻去 AI，我翻 AI 啊，睇佢功用，應該咧都我估都，有用㗎。我估好有用啊！我估係非常之唔錯，你先送俾我啦，我覺得。誒，我想問下你點稱呼啊嚇，我叫 Agnes。 ？Agnes，你可唔可以過嚟？我有用㗎，我係踩一下腳好唔好啊？一齊嚟啊！1、2、3。有用㗎。係好，我知啦，好，我翻去 AI 睇下佢點用，OK 試下，我試下佢，或者揾我哋賣廣告都得㗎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係啊，可以啊，好，變完啦，開唔開心啊？你好似仲想算啦，再邊落去嘅話就真係好傷心㗎啦，大家周身傷㗎啦。係。其實呢個環節係都想大家 feel 一下咧，我哋有時候私底下即係都會收到多少大家嘅心意，但我哋翻到屋企究竟真實嘅狀況係點嘅咧？就係咁㗎啦。係咪好實驗性咧？係，我好貫徹翻我哋，喂，呢啲掌聲好零落啊！嗰啲一有一個拍咩啊？拍到先啦，喂，失禮啊！如果唔係，我見佢拍我都拍啦。係，好，咁就啱啱嗰個實驗性質環節就完咗啦。我哋又攞咗啲嘢啦。我哋攞啲嘢啦，咁。